啊，真係好啦！你睇下今日幾熱鬧。好啦，歡迎咁多位出席今晚一個特別嘅產品訓練會議。咁我係今日嘅司儀，咁我姓梁，我叫 Vicky。俾啲掌聲聽下先，聽有幾墟冚先。Thank you。好啦，嗱，今日嘅會議咧，已經正式開始啦。嗱，同樣都係啦，我提一提大家吓。咁咧，我哋希望大家咧就將你個手提電話就校冇聲啦、靜音啦。咁現場咧就唔方便飲嘢食嘢噶啦。咁另外一方面咧，我哋今日可以攝影相，可以錄音。我都要先，唔好意思啊，係。係咪可以 NG 再嚟講？係唔使嘅，係唔需要嘅。咁咧就可以錄音。咁但係咧就喺現場咧，我哋就唔方便俾大家拍攝啦，因為我哋已經準備好晒，將來咧我哋會拍攝俾整靚我哋出街嘅。咁所以如果今日我哋留意到有人拍攝嘅話咧，唔好意思啦，我哋個 foreman 咧會叫你閂機嘅嚇，好唔好啊？好啦，現場朋友。好歡迎你哋今日出席呢個會議啦，呢個產品訓練會議。好啦，你哋大家都係嚟自四方八面，係咪啊？係啊，咁係咪大家都已經係成為咗我哋捷思嘅加盟店㗎啦？係，咁我相信咧，對於我哋公司嘅 Numinous， 我哋個富活產品咧系列咧，應該好熟悉㗎啦。好，鏡頭咧跟住我咧去 pan 呢邊啊，係啦。咁我哋嘅產品由於即係台上位置有限啦嚇，咁我哋嘅產品咧護膚產品咧總共有成6件㗎喎，大家係咪都好想學下點用好佢啊？絕對係啦，唔單止想用好佢啊，想唔想將呢個生意要做大去、做靚佢啊？梗係想啦，係咪啊？我都好想啊！咁所以咧，今晚呢一個特別嘅活動咧，咁我哋安排一位好出色嘅嘉賓。咁Carol 李慧儀小姐本身咧喺呢個行業咧已經超過咗20年美容嘅經驗。佢咧從以往從事咧好多關於我哋舞台化妝啦、新娘化妝啦，咁甚至乎好多我哋同 catwalk show 有關嘅，甚至好多 fashion show 有關嘅，佢都係做一啲形象嘅指導啦、美容嘅顧問啦，甚至做一啲大會嘅評判喎。哇！咁你諗下呢位簡唔簡單啊？唔簡單係咪啊？俾啲掌聲聽下先。甚至乎我哋今日嘅音響真係做得好出色，去到最尾我多謝你嚇。好啦，咁除咗咧喺呢幾年裏邊咧，咁Carol咧係做好多關於咧教育嗰方面嘅培訓嘅，佢做好多關於專業嘅美容師啦、化妝師嘅培訓，喺形象同埋呢個儀容嘅指導之下咧，咁去同我哋喺好多健康嘅體態啦、營養美學上邊咧，都係做好多教育工作㗎噃。哇！由佢嚟教真係唔簡單甚至乎咧，由喺平時咧，Carol 亦都好注重關於一啲咧健康營養啦。咁所以咧，佢係一個全方位嘅美學顧問嚟嘅。咁唔單止喎，咁 Carol 咧亦都好着重咧喺健康美裏邊嘅。佢唔單止咧懂得咧點樣去扮靚，甚至乎咧喺心靈上咧個角度咧，亦都去點樣去睇自己嘅健康啊！咁佢係一位身心靈美學裏邊嘅教育嘅表者。咁Carol 咧喺2014年嘅8月份咧參與捷思呢一個網絡平台啦。咁佢只係用咗2個月嘅時間咧，已經成為我哋一位藍寶石級。甚至乎喺1月份，2015年1月份已經成為咗我哋杜拜之旅嘅其中一位出席者啦。你諗下，又做得又靚女，又高大又健康，係嘛？哇！真係真係唔簡單啦，係嘛？咁所以咧，由佢今晚去幫我哋分享我哋嘅 Numinous 嘅系列產品咧，咁大家咧真係樂意細心欣賞，好嘛？現在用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今日嘅主講嘉賓 Carol 李慧儀小姐 ，Thank you， 唔該晒你 Vicky， Thank you， 你搞到我咧
其實我唔知點樣走出嚟，我好似即係好似 oversell 咗係咪啊？OK， 咁我其實有啲緊張，因為我未試過咁多人，多謝大家出嚟咁夜啦，又有幾多朋友未食飯㗎 ？OK， 咁多謝一陣間我哋一齊落去食飯 ，OK， 係啦，咁你聽完我哋一齊去食 ，OK。咁頭先阿 Vicky 都介紹得好清楚啦，我唔使再自己介紹一次啦。咁其實點解今日會有一個咁嘅聚會呢？我諗最重要嘅係有好多人成日私信我 ，OK， 就唔係約我去街，又唔係約我食飯，就成日都私信我，就問我好多關於皮膚上面嘅問題。咁我就答到就其實即係答，其實我成日覺得答完又答，答完又答，都係答嗰啲㗎啦。咁阿 Franco 啊 Vicky 啊，咁啊 Judy 啦，或者係阿 Daggy 啦，就成日叫我你不如盡量去答滿足下佢哋啦。咁我話我已經盡量滿足㗎啦，咁但係我都時間有限，咁我不如搞個大型啲嘅聚會同大家聚一聚啦，係冇？咁所以但我亦都冇諗過大到咁樣就逼到去後面咁。所以其實我有少少膽怯。頭先突然間阿 Franco 仲同我講，好似有啲外來嘅嘉賓嚟咗，好似新加坡都有人嚟咗，係咪啊？咁我哋揮一揮手先，新加坡嘅朋友你好。咁除咗新加坡之外，仲冇其他國家㗎？香港嘅揮一揮手啊嘛。咁啊，邊個係九龍同新界嘅？咁啊包埋一齊啦。好啦，咁有好多朋友都問嘅，佢話點解會吸引到我入哲思呢個平台呢？其實我諗最重要係由一支 serum 開始嘅。咁其實好多謝 Judy 啦，咁啊佢介紹呢個平台俾我知嘅時候呢，其實我都即係因為你都頭先聽到 Vicky 介紹我啦，咁鬼死專業。咁你知專業有專業嘅樣噶嘛，即係個串樣出嚟噶嘛。咁所以呢，我其實喺用產品嘅時候，其實係用一個挑戰嘅心情。你講到咁勁，我就真係睇你係咪咁勁啦。嗰啲咁嘅心情去試用嘅。咁啊，其實我自己本身呢個皮膚個底呢，其實都幾乾嘅。咁其實我自己用嘅時候，我都話係咪真係咁犀利呢？咁我就挑戰佢用一滴嘅 serum 去搽晒成塊面。點知第二朝就有效果咯，就已經塊面 firm 啦。咁我已經話唔得喎，呢隻嘢真係有得做喎。咁我就因為咁樣而參與咗哲思呢個平台。咁其實參與呢個平台對我嚟講其實有少少驚訝嘅，因為有好多朋友或者在座有冇啲美容師喺度㗎，或者化妝師喺度？哇，好遠喎！舉手睇下。OK，即係都有啲專業人士喺度啦。咁其實我諗你哋都會同樣有一個問題嘅。其實呢套產品點解咁奇怪呢？就冇爽膚水嘅，係咪？係咪？即刻有人落頭。其實呢個係我第一個問嘅問題，點解係咪冇爽膚水？係咪要配合其他公司嘅爽膚水嚟用嘅呢？咁呢個係我第一個問題問 Dr. Newman 嘅。咁啊，第二樣嘢就話得唔得㗎？係咪啊？得6支嘢，往時我哋用嘅真係好多㗎嘛。咁第三件事，其實喺呢段時間發展呢，好多人都會產生好多嘅一啲嘅問題啦。咁例如啲皮膚乾啦，有冇人有咁嘅情況 ？OK， 好啦。例如咧爆瘡啦 ，OK。例如咧有敏感啦，例如咧出粒粒啦，例如有痕啦。點解啲聲咁得意嘅？點解好似變咗小朋友咧打聲咁嘅？我未試過講課講到有啲小朋友聲咁。咁所以其實呢個問題咧，我同你講，我全部出現過，好唔好啊？咁所以我試下幫大家解答下。咁當中咧陣間我哋有時間咧有 Q&A 問題嘅。咁所以你唔需要擔心。呢啲過程我經歷過晒㗎啦，所以你見我都幾靚女係咪都 OK 係咪？係啦，咁所以呢，我仲咁靚女嘅話，所以你哋好放心，你都可以一樣可以咁靚女嘅。咁
我哋先講下先啦，即係我成日覺得就係話喺好多朋友開始用呢個護膚品嘅時候咧，第一件事佢冇遇到嘅係咩咧？佢係唔係好了解自己啊？好多時候佢哋用嘅產品咧，第一個問題就係話個產品係咪有問題㗎？係嘛？有冇人有咁嘅諗法啊？咦，得一個咁勇敢舉手啫喎，其他都唔肯認喎。OK？係嘛？咁但係其實你細心諗下，點解會喺人哋用冇問題，亦都人哋有好嘅反應，點解會自己會用會有啲咁嘅唔好嘅反應出現呢？咁其實我成日都講產品個問題其實唔會好多，除非你真係特別對裏邊有啲成分特別敏感嘅啫。咁我先講下我哋先了解我哋自己先好冇 ？OK？ 了解完我哋自己，我再了解下產品好冇？OK， 好啦，第一樣嘢就係我哋先了解我哋自己嘅皮膚先。其實咧，我哋每個人身體裏邊，我哋嘅皮膚咧，其實你同我係一樣嘅，個結構上係一樣啊。但係身體有陣時候，我哋講緊過往我哋都活咗應該都10零年啦，係咪？參加得都10零年㗎啦，係咪？活咗咁多年紀嘅時候，其實我哋中間會經歷咗我哋嘅皮膚有。身體裏邊會有好多變化，例如我哋經歷過成個青春期啦，我哋經歷過我哋嘅荷爾蒙嘅變化啦，我哋會經歷過有失戀啦，係咪？我哋會經歷過戀愛啦，所以我哋嘅荷爾蒙有高啦，有低啦，係咪？我哋會經歷過我哋食嘢可能食得唔好啦，有冇人經歷過減肥啊？係嘛？咁啊，亦都有冇人肥過啊？係嘛？咁喺呢啲過程裏邊，或者我哋嘅飲食啊，我哋嘅生活啊，過往呢10零年啦嚇，我唔講啦，你自己數下自己有幾多歲啦。咁呢啲嘅過程裏邊咧，會令到我哋身體裏邊嘅細胞咧，其實會有產生好多唔同嘅反應同變化。所以其實同一隻產品用喺我哋嘅身體裏邊咧，某程度上邊會出現咗有好多唔同嘅反應嘅。有啲人用完之後好似我 partner 用完之後，哇塊面即刻 V 煞咁樣幾靚啊！咁但係有啲人用完咗，哇腫到豬頭咁。咁所以我哋都講就係好多時候都係我哋身體裏邊過往沉積咗一啲嘅狀況而產生嘅。咁我哋要先理解就係我哋嘅皮膚第一件事就係我哋會有幾個結構，就係我哋有表皮層，即係話你而家大家望到大家嗰個樣嗰塊皮呢度見到嗰啲呢，我哋就係表皮層啦，就係我哋面見到嘅角質層。咁但係角質層已經係我哋見到嗰一陣咧，我哋應該係要甩咧，定係要黐住㗎？應該要甩㗎嘛，係咪？但係咧有啲人佢用洗面嘅過程裏邊咧，佢哋應該要甩嘅時候咧，佢睇到個反應甩得快咗嘅時候，佢就會話：哇，點解我啲皮膚甩皮㗎？咁其實你究竟想佢甩定唔想佢甩咧？你哋答我啦，你想佢甩啊嘛，咁就加快甩啦。係咪？咁即係總好過你甩啲唔甩啲嗰陣時候咧，其實幾肉酸嘅。咁所以佢喺個過程裏邊，我哋先要明白咗嗰個 concept 就係我哋嘅角質層咧，其實如果能夠令到我哋皮膚越透明越高，透明度越高嘅話，我哋嘅角質層應該要點啊？越薄，同唔同意？同意啊嘛 ，OK。但係咧，當我哋年紀越大嘅時候咧，我哋嘅身體裏邊嗰層咧，我哋叫真皮層嘅時候咧，就會越嚟越薄啦。裏邊係最多嘅係乜嘢呢？我哋最想要嘅蛋就係個膠原蛋白，同唔同意啊？係嘛？咁所以年紀越大，你就發覺你開始會有鬆啦，有揼啦，係咪？有 THE 啦，知唔知係咩啊？OK， 係啊，就係你哋唔想要嗰啲啦。咁所以我哋講就係我哋嘅真皮層最重要就係要點啊？要厚，要增多。但係慢慢，因為我哋新陳代謝年紀越大嘅時候，越嚟越慢嘅時候咧，我哋嗰個膠原咧越嚟越少，而我哋反而真皮咧裏邊嘅個真皮層就會越嚟越薄啦，得唔得？咁所以我哋就會發覺，我哋年輕嘅時候或者我哋小朋友嘅時候，你嘅皮膚係點啊？脹卜卜嘅係嘛？彈下，你見到個小朋友你就好想，哎呀，即係好想搣你兩嘢嘅啫，係咪？我想搣啫，你都唔使跌落嚟係咪？咁但係咧，如果你有冇見到有啲人見到一位巢晒皮嘅老人家，你都想走埋去，哎呀，我想搣你兩嘢咁，好少可係咪啊？咁所以我哋講就話，我哋越年輕咧，我哋嘅皮膚嘅彈性，我哋就會越嚟越好。
係嘛？年紀越大嘅，我哋嘅彈性就會越嚟越差。OK， 原因就係話，如果而家你而家睇到咧好多你屋企有冇床褥㗎？裏面嘅床褥咧係咪有啲彈弓㗎？係咪？你諗下啦，嗰個床褥嘅彈弓就係你嗰個膠原蛋白彈下彈下嗰個。咁但係你張床褥已經用咗好多年啦，係咪？咁嗰啲彈下彈下仲彈唔彈啊？係咪已經用咗好多年就開始唔係好彈㗎啦？係咪啊？咁裏邊嗰啲乳膠咧就會越嚟越點啊？係越嚟越薄啊，同埋越嚟越腍隻隻㗎啦。咁呢個關乎就係話我哋有冇好好地去保養我哋自己嘅皮膚啦。咁我哋講就話一個細胞，如果我哋生長出嚟圓篤篤、好脹卜卜嘅 ，OK？ 過往我哋講緊嘅抗氧化係咪啊？你成日市場上面你都睇到好多嘅產品都話有抗氧化劑，係咪？我哋過往用嘅產品係咪真正可以能夠令我哋抗衰老呢？睇下好唔好啊？如果一個細胞出咗嚟之後，大部分嘅成分，出邊市面嘅成分，我哋係令到個細胞咧唔好令到佢老化，令到佢唔好鬆落嚟 ，OK？ 去保護住呢個細胞膜咧，令到佢個狀況係要健康嘅。咁但係如果你年紀已經越嚟越大啦，你個細胞已經係咁樣嘅時候，咁會點咧？會唔會可以令到佢脹卜卜翻㗎？會難啲，明唔明啊？因為已經生咗出嚟咁啦。咁其實 Luminous 呢套產品點解可以令到我哋嗰個皮膚可以令到我哋增加膠原，同埋令到我哋會好呢？就係因為我哋用嗰個，我哋唔係用一啲嘅成分或者用一啲嘅抗氧化嘅成分，而係我哋主要係用乜嘢？主要裏邊嘅係我哋用咩技術㗎？係啊，幹細胞係咪？咁幹細胞係咩嚟㗎？幹細胞就係我哋身體裏邊嘅，係咪嗰個染色體？我成日形容呢個染色體咧，做咩嘅咧？叫做影印機。染色體呢個就係影印機，係咪？佢 copy 一個新嘅細胞出嚟㗎嘛？OK， 咁我哋話 DNA 佢就會去揾咩咧？揾一啲嘅 RNA， 然之後就去揾一啲嘅建築材料翻嚟咧，就去做嗰個新細胞。咁但係我哋講就話喺呢個染色體上邊呢度有4個 cap 嘅，呢4個 cap 咧我叫佢做咩咧？端粒。而端粒咧我形容為咩咧？碳粉。好啦，當你好細個嘅時候，影印出嚟嘅細胞咧，全部清清楚楚，所以咧個個細胞都脹卜卜。OK， 但係你年紀越大啦，個端粒當我哋影印得越多嘅時候咧，個端粒就會越嚟越短啦。咁即係話碳粉會點啊？少咗啦。咁即係影出嚟個細胞就會點啊？蒙查查。咁所以就係老啲啦、巢啲啦，同冇咁靚啦。得唔得？好啦，咁 Luminous 嘅作用咧，就係令到我哋嘅端粒係可以維持，唔好再令到佢短。甚至有機會可以增長，呢個真正可以抗衰老，得唔得？所以喺呢個過程裏邊呢，我哋嘅細胞係一路活化緊嘅。喺活化緊嘅過程裏邊呢，會產生能量嘅。我哋一個人呢，一定要應該點講呢？一個人其實如果你冇電嘅話呢，基本個人呢，其實係一劈嘢劈咗喺度嘅，得唔得？而因為人會產生電，亦都會產生能量，我哋先會嘅人會熱會暖，得唔得？先至會企得喺度，會喐得到，呢個係能量嚟嘅。但係如果我哋冇呢個喺呢個活化過程裏邊呢，有啲人佢用咗個產品之後，佢會覺得會有紅腫熱燙嘅情況呢，呢個係正常嘅。因為喺你嘅細胞，當你喺唔係咁好嘅狀態，你呢一個情況會更加加快加速佢。咁所以有2個方法你可以做。第一，停一停，等一等，等佢慢啲。第二，加快佢，快啲跳過咗呢個過程。咁視乎你自己睇下，你當時嘅狀況係有幾嚴重，你自己忍唔忍耐得到。如果真係個情況比較嚴重，個紅腫熱燙嘅話，你就要停。咁點停呢？一陣間我會教大家點樣去令到減低咗呢個過渡期，好唔好啊？好。
冇乜反應就唔講。好啦，我哋睇啦。咁其實 Luminex 裏邊嘅產品裏邊咧，其實最主要係嚟自 Dr. Newman 嘅技術，就係一個成人嘅幹細胞咁嘅技術啦。咁當然Dr. Newman 佢嘅喺佢美國嘅診療所咧，佢哋係用注射嘅，就令到用翻你自己身體嘅成人幹細胞去注射翻入你身體裏邊咧，去令到加快複製你嘅細胞，而令到修復嘅。所以其實我哋嘅產品點解會出現喺 Genesis 裏邊咧 ？Luminex 嘅產品出現喺 Genesis 嘅平台，就係因為我哋嘅老闆 Randy 就係佢嘅膝頭哥佢嘅軟骨受損，因為佢以前係散兵，所以佢當佢膝頭哥受損嘅時候咧，咁我諗在座都有聽過要換個菠蘿蓋，係咪？係咪換咗菠蘿蓋係唔痛㗎？唔係㗎，都痛㗎。將10年之後仲使唔使換啊？都要換㗎。所以咧，後來因為Randy 認識咗 Dr. Newman 之後，佢用翻佢自己身體嘅脂肪細胞咧，打落佢嘅菠蘿蓋嗰度，而應該係脂肪細胞嘅幹細胞，去打翻落個菠蘿蓋嗰度之後，令到佢可以喐得翻，行得到。所以老闆亦都因為有一個好嘅平台，亦都因此而同 Dr. Newman 合作。但我想問大家，有冇一個人去做老闆，只係因為一隻產品而去夠膽開一個咁大平台，開一間公司嘅？我諗冇喎，除咗 Randy 之外，我諗冇乜人有咁嘅信心同膽量，因為一隻產品開一個平台。所以其實如果佢對呢個產品唔係睇得咁好嘅話，我相信唔會做。咁我哋好多人都問嘅，佢話究竟幹細胞係咩嚟嘅咧？有冇聽過臍帶血 ？OK， 當臍帶血點解我哋要儲住我哋嘅臍帶血？如果 BB 仔嘅時候，因為當有咩事病嘅時候，你可以用翻你自己嘅臍帶血裏邊嘅幹細胞，複製翻一啲好嘅細胞，係幫你醫翻你自己。而臍帶血嘅幹細胞只能夠做到血，而脂肪細胞嘅細胞，佢可以複製到我哋身體裏邊好多好多好多嘅細胞，包括血管，包括脂肪包括呢個肌肉，包括骨骼，包括我身體裏邊有好多嘅細胞。點解呢？因為 Dr. Newman 揾到嘅唔係幹細胞咁簡單，而係佢揾到嘅係生長因子。好，咁咩叫生長因子呢？生長因子就係我哋講緊喺細胞同細胞之間溝通嘅語言。即係話，而家今日我同阿 Vicky 去講廣東話。阿 Vicky 啊，麻煩你去揾一啲材料咧去做呢個膠原蛋白。咁阿 Vicky 聽得明我講嘢，咁佢就會走去揾一啲材料去做膠原蛋白啦。咁如果我而家同阿 May，OK， 就去話俾佢聽，我而家用法文話俾佢聽 ，bendabli 咁啊，去話俾佢聽，話你要去揾呢個頭髮嘅細胞啦。咁你會唔會去揾啊？你識聽我講法文嘅，你就會去揾，係咪？咁所以呢個咧就係話我哋原來人嘅生長因子咧，其實有成超過300幾種嘅，超過300幾種嘅。而 Dr. Newman 咧，佢去揾到已經有248種，而呢248種咧嘅生長因子全部已經擺晒落呢樽 serum 裏邊，犀唔犀利？所以有陣時候你問我究竟搽咗落去之後有咩反應，有咩效果？唔好意思啊，係佢做嘢，唔係我做嘢，所以我都唔知佢有咩反應。但係總之係做好嘢，佢就喺裏邊一路複製我哋嘅細胞。所以曾經有人問過，究竟我哋嘅產品裏邊有冇人嘅細胞喺裏邊？冇，我哋只有生長因子喺裏邊，得唔得？所以 Dr. Newman 嘅技術就係將我哋嘅脂肪嘅細胞抽咗出嚟之後，然之後將佢分離，揾咗幹細胞。然之後喺實驗室裏邊培植咗之後，再揾佢裏邊嘅生長因子，先至擺落我哋嘅產品裏邊。好複雜係咪啊？係咁留呢啲留翻去做啦。OK， 我哋淨係用就算啦。咁所以我哋講就話喺呢個產品喺我哋嘅效果出嚟，點解可以咁快同埋咁有效呢？而我哋亦都睇咗好多嘅 testimonial 咧，或者好多見證啦，你會睇到出嚟個效果真係好多好快。而我最初參與去發展呢盤生意嘅時候咧，我係睇到呢間公司嘅業績，得咁少產品，少成咁樣，但係個業績可以大到咁樣嘅地步。咁我係睇咩？如果睇一盤生意，一定要睇咩數字？我唔係淨係要聽好多人嘅 testimonial， 因為間公司都話佢好，係咪？隻產品邊個 sales 唔話佢好嘅係咪？
咁所以我就因為數字，亦都因為睇到呢啲，我會覺得呢間公司嘅嗰個潛力非常之好，所以我透過呢個產品，亦都真係好簡單、好容易做，所以我就覺得好啦，我就擺時間落嚟去做。咁亦都因為呢個系統真係可以好快，所以頭先阿 Vicky 講我點解2個月嘅時間就上咗藍寶，亦都追到嗰個杜拜之旅，就係因為本身個系統非常簡單。所以有啲新呢度在座係咪有啲新朋友未加入㗎？舉下手先。明知佢新朋友咧，唔舉手嗰啲撞下佢啫。OK。咁咧，如果你未加入嘅話咧，就問翻你嘅朋友。我哋今日唔會講制度啊，唔會講呢方面嘅。咁你哋一陣間可以問下佢哋點解佢哋都會參與呢盤生意，好嘛？好啦，咁一陣間我去到臨尾嘅時候咧，我都會同大家講下就係點樣透過產品，我哋叫做點啊，進入我哋呢個平台，點樣去透過呢個產品，我哋唔係銷售產品，係銷售盤生意出去，好唔好玩啊？去，因為呢樣嘢我都已經做咗好多生意，成交咗好多，係好好玩。所以其實我做咗咁多年嘅喺美容呢個行業咧，都打滾咗接近30年，都仲幾靚女係咪？咁我係合法年齡去發展美容呢個行業嘅。大概都估到我幾多歲啦，係咪啊 ？OK， 咁保持到咁樣都應該幾自豪啦，係咪？係嘛？應該俾個掌聲啦，係咪？咁所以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就係我希望將我自己個經驗經歷，我希望同大家分享，同埋希望同大家去即係 share 多啲俾你哋知道，就係其實你用呢個產品你可以好安全去用。好嘛？同埋你同朋友分享嘅時候，你應該企喺一個乜嘢角度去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因為好老實就係，其實好多朋友冇我有20幾年嘅經驗，你就唔好用到專家嘅口吻同佢傾，因為咁樣你會好危險啊。OK， 所以我哋成日都講就係，即係專家嘅嘢留翻俾專家講。OK， 咁我哋就做翻經銷商要做嘅嘢，就係點樣去話俾佢聽，點樣去進入呢個生意，自己去用產品就得啦。企一個安全嘅位置去做呢盤生意，好唔好啊？係，梗係好啦，係咪？我哋嚟賺錢啫，係咪？好啦，咁一陣間我會做一個示範啊，俾大家睇嘅。咁我哋再睇下我哋嘅身體裏邊啦。嗱，除咗皮膚之外，咁我哋第2張圖我哋睇睇啦。因為你會睇到好多結構上面嘅嘢，係咪？你會睇到呢個肌肉圖，我哋皮膚以下嘅就係已經係我哋肌肉啦。其實咧有好多人咧，你會發覺咧，我哋成日想解決幾個問題嘅。解決咩咧？斑嘅問題係咪？啲紋嘅問題係咪？邊個想解決呢2個問題嘅？舉手。喂，咦？點解唔係淨係女人嘅？咁多男人舉手嘅，咁可愛嘅你哋。即係話各位，你望一望你身邊有幾多個男人喺度？男人嘅市場幾大？係咪？女人嘅市場已經好大㗎啦，因為女人嘅錢好易賺。但係我發覺原來而家男人嘅錢仲易賺，因為唔使做 demo， 佢哋就已經係會買㗎啦。好啦，我哋講緊就係有好多個紋嘅出現咧，其實係咩咧？其實就係我哋嘅肌肉咧，其實我哋叫表情紋咧去造成嘅。阿 Vicky 可唔可以俾一張紙俾我？有冇張白紙俾我咧？都得㗎啦。好啦。有好多人分唔清咧咩叫皺紋，亦都分唔清咩叫表情紋嘅。咩叫表情紋呢？就係我哋不斷2條肌肉係咁喐，係咁喐，係咁喐。咁咧呢個好深嘅紋呢，呢個叫做表情紋。例如我哋嘅虎紋啦，例如我哋成日皺眉頭夾住嗰條紋啦，又或者好似何守信嗰條車軌嗰條紋啦，係咪？咁呢啲就叫做表情紋。OK，咩叫皺紋呢？皺紋就係唔去保養啦，搞到啲皮膚又乾啦。OK， 跟住巢晒啦，塊面又鬆又揼又剁啦。嗱，呢一個呢，就係皺紋啦。例如你嗰啲眼尾紋啊，或者你皮膚好乾啊，你摸落去有鞋雜雜啊嗰啲，嗱呢啲就係皺紋啦。咁呢個呢，就係你唔去保養嘅結果啦。咁你要點呢？即係你要揾方法去燙翻直佢啦。咁即係要搽翻啲 cream 啊，係咪？保養翻佢。咁呢啲咁嘅皺紋咧，就有機會慢慢就會好翻好多嘅，好唔好啊？好啊。咁你分得出啦嘛？
分得出咯喎。咁所以其實有陣時候咧，我哋有啲嘅表情紋咧好深嘅話咧，其實就係因為你嘅肌肉咧好緊啊。例如就係話有好多人佢經常咧就係、例如做 sales 啦，經常都係你好啊，咁多位大家好，係咪？你哋係咪有啲係入嚟就係要鞠躬啊？買嘢佐丹奴嗰啲係咪咁嘅？係啊，多謝江南嗰啲咧，係咪？日日都笑到係咁樣嘅，咁呢兩條嘅肌肉咧就會係咪啊？翻到去咧要拍先去鬆得翻嘅，係咪？咁呢個咧就會令到咧你呢個嘅苦紋咧會好深。另外咧，你會見到有啲人咧，佢哋呢嚿肌肉咧會好硬嘅，自己搣下佢啊，係啦，眼底下痛唔痛啊？好似有啲冤冤地嗰啲咧，又硬硬地嗰啲咧，係嘛？咁呢個咧就係好多嘅一啲嘅廢物咧，好多時候我哋就會積咗喺度。問下自己，尤其是呢個位好容易出暗瘡啊，毛孔好大啊，甚至咧其實會好容易係點啊？有啲嘅即係好腫啊嗰啲咁嘅情況，成日敏感都係敏感呢啲地方嘅嗰啲人咧，咁你就要問下自己，你係咪經有呢個鼻敏感㗎？有冇人有鼻敏感㗎？好，舉住手唔好喐。好啦，隔離嗰個望下佢，佢個顴骨腫唔腫？都腫腫地嘅，係咪一嚿喺度嘅？你要留意下。點解咧？因為留意下鼻敏感嘅人咧，邊度日日有咁多 tissue 咧去擤鼻涕啊？佢哋會點啊？係咪？係啦，就會索翻入去㗎啦。咁但係本來流出嚟嗰啲咧係液體嚟㗎嘛，係咪啊？係咪？但係咧索下索下入去咧，嗰啲就變咗點啊？個味固體係咪啊？結結地一劈咁啦，係咪？再索下索唔到㗎啦，係固咗㗎啦，係咪？咁通常咧嗰啲就會變成嗰啲叫乜嘢？係啦，你哋講嘅 ，OK？咁嗰啲咁嘅一嚿嚿嘅嘢咧喺裏邊咧，佢未必會變成你彈出嚟嗰啲嘅，但佢會停咗喺裏邊咧，就會令到呢啲地方咧就會點啊？越嚟越好似個袋咁嘅。咁呢度有兩個位就係鼻竇。咁呢兩個鼻竇咧，佢會越嚟越大，但係都好緊要啊。咁你一路由細到大，你鼻敏感嘅話，你儲咗咁多年嘅話咧，咁呢個位置咧就會越嚟越脹啦。得唔得？係咪好多人都係咁啊？細細個唔係咁嘅樣㗎，點解越大咧？呢兩嚿越脹嘅係咪？好似幾可愛 Apple 位係咪啊？係咪？但係即係查親咩都敏感嗰啲咧就好麻煩啦。咁我哋講就係第一件事要戒嘅就係咩咧？由細到大，你教小朋友都係要擤鼻涕，唔好索翻入去。點解？因為鼻涕本來嘅目的係為乜嘢？係黐住啲菌。你打一黐嘅目的係為乜嘢？係噴翻啲嘢出嚟，噴翻嗰啲黐住嗰啲菌嗰啲黏液出嚟，係噴出你身體外邊。咁你做乜自己做咗垃圾桶去黐，即係裝翻住佢，仲要裝咁多年？你唔覺得好臭嘅咩？係咪？有啲人鼻竇炎咧嚴重嘅話係真係臭嘅個鼻，係嘛？咁第二樣嘢個問題咩？嗰啲人好容易喉嚨發炎，因為倒流。係啦，咁就會令到咧，佢會好多時候咧會有好多痰啦，甚至成日都喉嚨發炎啦，成日都會喉嚨痛啦，呢啲咁嘅症狀嘅。咁就係因為呢啲菌倒流咗喺我哋嘅嗰個氣管嗰度，得唔得？咁所以呢個一定要戒嘅。咁你話我冇鼻敏感喎，咁好啦。第二個問題就問你啦，你有冇經常傷風感冒？好啦，又係呢啲位比較腫嘅。但有冇經常食西藥？有啊嘛。咁西藥大部分要你做咩嘅？收鼻水，係咪？你最興就叫醫生就咩？同你收鼻水，呢個係錯嘅。OK？如果喺自然療法裏邊咧，我哋如果用香薰治療嘅話咧，我哋係要將嗰啲鼻水咧盡快流晒出嚟嘅，係將嗰啲細菌盡快係點啊？噴晒出嚟嘅。OK？但係大部分嘅西藥就將你幫你停咗喺裏邊。咁你個身體，你發覺咧，通常你容易感冒嘅人咧，你係好快又再感冒嘅。有冇留意啊？一兩個禮拜之後，你又再嚟過噶啦。咁所以會形成咗咧，你個鼻竇呢啲位置咧係會好大。咁我哋講就係呢個情況出現嘅時候咧，唔係一件好事，因為鼻竇如果你經常性發炎咧，其實你係比其他人更加容易有呢個咩癌啊叫？係啦，鼻咽癌嘅 ，OK， 咁好啦。
就算你未去到鼻咽癌嘅話咧，其實呢啲地方好容易你嘅皮膚就會出現有敏感嘅情況。咁我曾經有個客人咧，佢係要嚴重到咧，佢係乜嘢有功效嘅護膚品都唔可以搽，只能夠搽咩？冇功效嘅嘢，黏黏立立嘅嘢，凡士林嘅嘢先可以搽。而佢咧嚴重到係隻眼已經矇，因為嗰個發炎嘅情況好嚴重，而且係喺個口嗰個牙肉中間嗰度咧要插條管上去放膿。你想唔想啊？講啲恐怖嘢，你哋就會驚啊！驚咗你哋就會做嘅。OK， 咁啊好好照顧自己身體咯噃，得唔得？好啦，咁所以我哋講緊就話另外一個情況就話我哋呢啲嘅肌肉咧好多時候好緊啊，膊頭啦、頸咧啲肌肉好緊咧，就會令到我哋成日條頸好粗好大。有冇人好唔中意條頸好粗㗎？仲有就係喺呢度會鬆會揼㗎，係咪？想唔想知點解啊？想係咪？第一，好多人洗面咧。唔使後邊嘅，有冇人洗面咧係唔使後邊嘅，淨係洗前邊？仲要係點洗嘅咧？洗前邊呢個框塊鏡見到嘅啫，側邊唔使嘅。咁點解我哋點解會知咧？就係通常我哋發覺咧，同呢啲人化妝嘅時候咧，佢自動落陰影嘅。你明唔明啊？呢度黑咗嘅，唔使啊嘛。OK， 咁所以咧，你一定洗面咧，一定要洗到耳仔啊、耳仔背啊、後頸呢啲地方都要洗埋，因為呢啲地方都會老化。明唔明啊？當後邊曬完之後老化之後，呢度嘅皮膚會點啊？向前鬆，跟住會點咧？呢度咪一個揼咯，想唔想揼？唔想啊嘛，咁洗就洗後啲咯喎，條頸都要洗咯，後面都要。另外就係話好多時候我哋而家經常用手機啊、用電腦，我哋係咪成日都縮啊？成日都即係整下我哋嘅膊頭就縮。咁另外呢啲嘅地方就開始好緊啊，又冇特別嘅運動去鬆翻條筋，就等於好似你去踢。你去做運動去做 gym， 做完 gym 之後啲肌肉會點嘅？實淨啲係咪大隻啲嘅？咁你應該放翻鬆嘅時候，條肌肉應該點啊？應該軟啲嘅係咪？但你有冇見過啲大隻佬做得好犀利嗰啲咧？係咪啊？做完都係咁壓住嗰啲肌肉。咁你諗下，你咁多年有冇去按摩，又冇去鬆翻條肌肉？呢啲頸啊嗰啲咪會開始緊咯。當條肌肉緊嘅時候，佢會拉長定會縮短啊？佢會縮短，所以年紀越大咧，條頸會越粗。尤其是見到男士咧，望下隔離嘅男士，好多都係條頸都幾粗嘅。你睇翻佢後生啲相啦，係咪？後生啲相咧唔粗喎。好啦，呢個問題產生係乜嘢啦？呢個問題產生嘅就係你個頸呢度咧嘅血液循環唔係咁好啦，咁就會令到咧你嘅面咧好多時候就會形成比較灰。比較黃，點解啊？新陳代謝咗嘅廢物冇辦法走，塞住咗喺度，係咪？呢度頸都梗晒啦，係咪？如果我形容就係，如果我哋嘅皮膚呢一度面嘅皮膚係我哋嘅屋企嘅洗手間 ，OK？ 洗手間會唔會有污糟嘢㗎？有嘛？當你沖嘅時候，想沖出街嘅時候，但你大下條渠塞咗，點算呢？咁你成間屋就臭晒啦，係咪？好啦，但係第二個淋巴喺邊度咧 ？OK， 我哋俾後邊嗰張啦。好啦，第二組嘅淋巴喺呢度啦。我哋嘅胸腺側邊胳肋底呢個位置，係咪有陣時病咧？你摸下佢咧，會一粒一粒一粒㗎。咁而家我話俾你聽，你個區嗰個街渠都塞埋。咁你會點呢？所以好多人咧，呢啲地方好脹，係咪啊？越嚟越脹，同埋咧有啲鬼鼠肉走出嚟，係咪？咁就係咁嘅情況發生啦。咁你想唔想收啊？想係咪？好多人都想收嘅。阿 Vicky 咧，我早2日喺 counter 度買咗5支 body cream。阿 Vicky 話我：你做乜咁中意買 body cream 嘅啫？我話因為真係好好用咯。佢話支 body cream 咁鬼死平。做咩你點解唔搽 serum 啫？我唔係啊，支 body cream 真係好正嘅。一陣間我教你點樣去用一支 body cream， 你去入到呢個生意好唔好啊？好好玩嘅，我啲 partner 見過晒嘅。咁所以我哋講就係話，當你去睇到呢個效果嘅時候咧，當你通咗呢條渠嘅時候咧，你一陣間會睇到咧嗰個人嘅面咧好好笑嘅，會一半鴛鴦嘅，係啦，一半鴛鴦嘅。
咁你就會知道發生咩事嘅。咁所以如果當你呢啲渠咧管道我哋通咗嘅話咧，你嘅皮膚嘅面色嘅灰，你嘅黃，你就會走到。但通常咧有冇朋友去通個淋巴？去美容院通個淋巴痛唔痛？哇，痛到冇命係咪？咁你想唔想唔痛？由啲水啊嗰啲走出嚟咧？想係咪啊？啊，講起水，係咪水為財啊？但如果你身裏邊有好多水，你想唔想啊？個個都唔想係咪？想快啲排咗水。點解我哋成日都好想快咗排啲水呢？細胞同細胞之間，其實呢，我哋講緊細胞要食嘅食物呢，係會入去嘅，係咪？但同樣地，佢哋亦都會排翻一啲嘅廢物出嚟嘅。但當排翻出嚟嘅廢物，佢哋要走嘅時候，係咪要走翻落條大渠道啊？就係我哋嘅淋巴度啦。但當我哋嘅淋巴已經塞緊，或者已經係爆滿啦，呢啲淋巴核已經係爆滿冇得走嘅時候，佢就會喺我哋細胞同細胞之間咧停咗喺度。呢個就形成水腫啦。咁嗰啲水係好嘅水定唔好嘅水啊？嗰啲係帶住垃圾嘅水，好唔好？唔好。咁所以一陣間話俾大家聽，你點樣去排嗰啲水出嚟好冇？好好玩㗎！排完之後係好，我有啲 partner 見過你，佢睇完之後你覺得點啊？好正係嘛？睇完之後你就會知道，哇！呢支 body lotion 點解咁好嘅？你就會明我講咩啦。咁所以你會睇完之後就係話，第一我哋要做嘅係我哋角質層要點做？越厚好，越厚越好定係越薄越好？越薄越好。我哋嘅真皮層呢，越嚟越厚最好。咁你就要搽多啲 serum 咯，因為點解？等佢碰多啲嗰個膠原啦。第三樣嘢就係你嘅身體裏邊嘅水要排出嚟定係要收翻埋喺裏邊？要排出嚟。仲有你嘅管道要點啊？要通定係要塞啊？要通。仲有最後就係你嘅肌肉要鬆定係要緊啊？係啦，唔係要鬆，我哋要軟熟。OK， 大家聽到鬆就好驚㗎啦，係咪？因為鬆同 TSE 咧係嗰個中文嘅意義好似嘅咩？係哚㗎嘛，係咪？咁個個都唔想哚，但係我哋要嗰個肌肉軟熟，點解咧？我請個 model 出嚟先。Emily 唔該，俾一掌聲 Emily 先。Emily 先借你隻手指嚟先，你嘅手指係啦。如果一隻手指得啦，好啦。如果手指呢個就係你嘅血管同你嘅淋巴，呢嚿就係你嘅肌肉 ，OK。跟住你就揸到好緊。咁我想問你血循環好唔好？唔好啊嘛，再揸耐啲你自己揸你自己嗰隻，揸耐啲啊，再揸耐啲嘅時候會點啊？避咯，啱唔啱啊？所以如果我哋肌肉唔係喺一個鬆軟熟嘅狀態，就喺度泵緊嘅狀態，你嘅血液循環係唔會好。所以點解我哋小朋友嘅時候，你會發覺你嘅面色係咪啊紅卜卜嘅係咪？但係年紀大咗之後呢，哇！又灰啦，又黃啦，又青啦，係咪？唔搽啲胭脂好似唔係好見得人啦，係咪？即係有時有啲女士呢，你發覺佢唔化妝，尤其是唔搽胭脂，夜晚千祈唔好後巷見到佢。OK。所以即係有陣時，即係我其實覺得化妝品係一件咧世界最偉大嘅發明嚟嘅。OK， 對女士嚟講，而家男士好多都化妝就係咁嘅原因。咁我哋講淋巴唔係講緊淨係我哋頸打後去到我哋嘅胸部先有嘅，而係我哋去到我哋嘅中間嗰個呢個胸線啦，去到我哋嘅子宮啦，我哋嘅嗰個我哋叫鼠蹊位啦。OK， 呢兩邊咧鼠蹊位啦，都係呢下低呢一個亦都係個總淋巴。所以有啲人佢哋講就係，如果呢個係醫生講嘅，如果你因為有啲人有乳癌嘅話，去到第4期嘅話咧，通常就會去到子宮癌嘅啦，就係因為整個身體嘅淋巴係通嘅。咁仲有就係我哋後腳後邊咧都係會有一啲嘅淋巴嘅。我哋嘅胸線啊等等，所以其實我成日教好多，即係過往我成日喺一啲嘅健康講座都教好多女士嘅就係，當你沖涼嘅時候，唔該你真係按摩下你嘅胸部，令到你嘅胸部第一軟熟，第二你嘅血液要循環，令到你嘅有時捏下你嘅胳肋底，每一日都按摩下佢，令到佢嗰個泵啊係會好一啲，令到佢可以快啲廢物去走。
OK， 經翻你嘅淋巴去翻你嘅身體裏邊嘅器官啊，去翻你嘅大小二便嗰度走翻排翻出去。呢個唔係淨係女士需要做，男士都需要做，因為而家嘅工作好多嘅工種，你都係要經常要點啊？坐咗喺度，冇乜運動，冇乜喐動，所以你得閒你就要喐下佢，拉下筋，俾你放翻鬆。所以我成日都叫啲朋友呢，你咩都唔做，要做一樣嘢，幫我揸住個咪。唔使跑嘅，你淨係喐呢個得唔得？好嘛？唔使跑嘅。淨係喐呢個係放，即係將你呢度咧嗰個淋巴咧個結咧自己去鬆翻，得唔得？好冇？咁如果一陣間有時間，我又記得嘅話，我就教大家用一啲方法點樣去幫你拉鬆翻條頸，好唔好啊？自己自助拉頸，好冇？係啦，拉得翻鬆條頸。